佢唔出邊，所以變咗唔好食。上堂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到我哋超靈異嘅時間啦。係，我係少偉，我係通天寶。成日都我哋見到啲靈探，有啲悶啊。好悶，點搞咧？咁不如我哋諗一個全新嘅節目啦。全新嘅節目，我哋揾啲素人嚟靈探。好喎。咁我哋嘅節目名叫咩好啊？靈探王。好啊，靈探王啊。靈探。咁問邊個靈探啊？揾嘉賓咯。揾嘉賓，咁一定要係特別嘉賓喎，第一集。係啊。好，今集我哋已經揾咗2個特別嘉賓啦，就嚟參加我哋呢個靈探王嘅環節。好，有請我哋靈探王嘅第一位嘉賓，大陸強。好，大陸強出嚟啊！哇！今集有咩玩法啊？大陸強係啦。今日最新嘅冇錯。咁我大陸強平時有啲咩？有冇去靈探嘅經驗啊？靈探經驗冇嘅，但係廢探嘅經驗就有啊。成日去廢探嘅？中意玩呢樣嘢啊嘛。咁你今日啲留咗一長金髮攞嚟做咩嘅咧？轉下造型啊嘛，唔使咁悶啊嘛。咁你成日去廢探，你有冇遇過啲咩嘢啊？有冇撞過嘢？撞嘢就冇，但係feel 到叫最深刻一次就係去某一個離島嘅地方，就入去唔夠5分鐘就已經好寒啊，個人起晒雞皮，就跟住走啦要。係啊，即係最深刻就係呢次。係啦。咁面對我哋今次靈探王，你有冇信心？有嘅。我都對你有信心。好，睇下你個對手先。下一位靈探王嘅下一位嘉賓，發線。發線，過嚟啊！發線係啦。咁啊，發線，你平時有冇去下靈探咁樣噶？平時都中意行山嘅，所以已經係一種靈探喺個山度。即係有行山撞過嘢？都有試過嘅喺連麻坑。可唔可以話俾大家知呢個經歷？哇！呢個經歷好長噶喎。簡短講。簡短講就係我哋喺連麻坑嘅礦洞裏邊咧，咁就有一位我哋行山嘅朋友啦，咁就做咗少少啲唔禮貌嘅説話啦。咁到最後咧，佢係失蹤咗。失蹤咗。咁係啦，跟住佢失蹤咗，我哋揾咗好耐都揾唔到佢。咁到最後咧，就都揾得翻佢嘅，係啦，就動咗少少法，令到佢出現翻。咁而呢位行山人士，佢講翻出嚟嘅經歷咧，佢就係見到啲係我哋覺得認為冇可能發生嘅嘢咯。咁樣。咦？啱啱聽過你話動過啲法，你係有學過法嘅？係，我有學過法嘅。係咩法啊？係學錄音嘅。錄音。跟邊位師傅啊？我跟陳化齊師傅。陳化齊師傅。哇！呢個名聽都聽得多啦。係咯，從來都未見過。即係聽得多。去同開阿梁思浩啊嗰啲一齊，成日都會拍嘢噶嘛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次又真係請到陳化齊師傅大駕光臨，有請陳化齊師傅。咦？師傅我成日見嘅喎。我都成日見啊。係啊。好，俾啲咪你先，師傅。好，大家見到我唔出奇嘅，九龍城寨我做法科顧問嘅，請到師公大顯威靈嗰條茂利，其實咪就係我咯。咁同埋可能有啲節目，大家可能都會見過梁思浩或者係阿潘聰啲節目都會見過下嘅。咁我今日就負責嚟，好似話要幫你哋鬼上身喎，要睇多啲嘢喎。咁你哋 OK 㗎係嘛 ？OK 㗎係嘛？咁啊，大家努力啦，陣間好冇？好。咁啊，有個師傅坐鎮。一定見到嘢咯。先㗎，有咩事其實？好，
咁我哋就事不宜遲，好，即刻出發啦。好，將你咧，即係可能暫時你個氣壓咗落去先啦。咁呢啲嘢容易嬲你，同埋咧，我俾一段嘢你播嘅，咁你一路行你就一路播，咁嗰啲嘢就會吸引住嬲住你嘅。係啦，咁啊嗱嚟啦，我哋啊。咁可以照一路播一路行。嗱，其實咧，我哋練過嘢嘅人咧，當然隻眼就靈啲或者容易睇啲啦。但係普通人咧，其實你可以睇，你可以咧喺啲煙底下咧，其實你會容易睇到啲。同埋咧入去咧，而家好似開緊冷氣咁樣。我唔知你覺唔覺？覺呢個覺。你睇唔睇啲風？嗱，第一次嚟呢度，咁啊，亦都係第一次做呢樣嘢啦。咁就師傅又俾咗啲器材我嘗試去感受下呢度嘅嘢嘅。咁頭先自己行咗一轉噶啦，咁又冇乜風嘅。咁但係而家就感覺上係有啲微風，同埋有少少涼意。咁但係如果話有冇 feel 到嗰樣嘢就可能我嘅體質問題啦，暫時就未有太大嘅感覺，但係好明顯係有啲微風係寒寒地嘅，即係唔係平時嗰啲涼法。頭先好似見到個影，嗱，頭先我行咗出嚟呢度嘅時候咧，就頭先行咗出嚟呢度嘅時候咧，仲望上去個類似見到一個大家見到一個渠位嘅嘢咧，再對出少少咧，頭先係我唔知係眼花定咩，係見到一個影飄過咗嘅。咁企咗一陣間之後咧，其實呢度雖然話好似冇乜風，但係都 feel 到寒寒地嘅。好，我哋再翻入去，會唔會比上邊feel 到嘅嘢多啲？好，咁我哋落到嚟呢度咧，試下用另外一種器材尋龍尺，咁睇下個效果係點樣？咁啊，問啲簡單嘅問題啦嚇。尋龍尺，請問呢度有冇朋友仔喺度？有嘅打開，冇嘅合埋。好似有少少喐咗，打開咗，係啊。好，我哋再問我一條問題。嗱，喐咗，好明顯係喐咗嘅。我哋另外問一條問題就係尋龍尺，請問呢度男嘅朋友仔多定係女嘅朋友仔多？如果係女嘅就打開，男嘅就合埋。係男嘅多嘅，好明顯係男嘅多嘅。我哋再問多另外一條問題就係關於年齡問題啦嚇。尋龍尺，請問呢度嘅朋友仔係介乎喺30歲以下定係30歲以上？30歲以下嘅請合埋，30歲以上嘅就打開，係打開嘅，好明顯係打開嘅。嗱，而家我哋入去嚟到另一個環境啊，咁啊睇下阿師傅俾我嘅器材，有冇啲咩幫助？睇下 feel 到啲乜嘢？
第一次嚟呢度啊，夜晚咁啊，見到個環境係差唔多去到呢個頹垣敗瓦嘅，咁啊有被火燒過嘅痕跡啦，見到好多雜物啦，咁我試下揾個位企定下有咩效果先啊 ，feel 下有咩感覺先啊，有冇朋友仔喺度？頭先好似有啲用咗尋龍尺去問咗呢度係有啲朋友仔嘅，但係想知你哋係咪真係喺度？俾啲回應好冇？有冇朋友可以答到我？或者係30歲以下嘅朋友仔有冇？30歲以上嘅朋友仔有冇？男性朋友有冇？阿叔、阿伯或者係阿婆、女士都得，有冇？唔使怕醜，出嚟傾下偈。好，頭先咧你行嗰個位咧，其實我就覺得唔係咁陰嘅。其實你話呢棟 building 咧最陰咧，其實就係呢啲位。咁變咗咧，頭先好似你咧行到，好似你都有啲特別感覺係嘛？未？係你有啲咩感覺俾大家知道？行到某一個位咧，係雖然冇風，但係感覺到寒嘅，有寒意嘅。即係唔係話傷風感冒嗰隻寒，就真係平時你所講嗰隻寒係啦。不過頭先聽你講話行嗰個位咧，你都感覺到有啲醉同埋少少醉咯，係啊。嗱呢個位咧，其實可以令你會有更加醉嘅感覺嘅。咁咧嗱，其實好我諗都唔使咁麻煩，又燒呢樣燒嗰樣啦。我嘗試攞個力過嚟俾你感覺下啦。嗱，不過講明先啊，你會行衰運㗎。你 OK 係嘛？嚟啊！我 OK 啊。點衰都唔會衰到。我哋就嚟啦。你可以放鬆黑埋眼，你慢慢去感覺嗰種感覺。成個膊頭背脊好醉咯，個膊頭好醉，膊頭背脊未夠，放鬆個人，黑埋對眼，放鬆個人，黑埋對眼 ，OK， 好啦，嗱，黑埋對眼先啊。
好醉，好醉，你應該好醉，好有分零兩分鐘前係開始 feel 到個人暈又唔係話去到好暈，但開始有啲感覺咯。但係中途即係叫我放鬆嘅時候咧，先放鬆咗睇嘅時候，其實已經 feel 到個人浮㗎啦，開始有嘢湧，即係特別係背脊有嘢湧埋嚟，成罩先 feel 到，即係成寨人圍住咯，有嘢成寨嘢圍住自己。你又話冇感應，唔係頭先冇啊，初頭真係冇嘢。你話你人生冇感應嗱，其實一樣咁嘅，我都話只要你個量同埋個質夠咧，基本上係一定會嗱。其實時間唔夠嘅就，如果時間可以再多，我相信多10零20分鐘咧，其實可以令到你上到身嘅。不過就時間關係就冇辦法啦，即係純粹一個體驗係咯，或者你從來你都冇感應過呢啲，或者冇 feel 過呢啲，俾你感應下 feel 下啦，都係一個好嘅體驗。Hello，咁你準備好未？準備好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會慢慢咁樣同你一齊行入去。咁你而家揸住部機啦，咁如果有感應嘅話咧，就會着紅色或者橙色嘅。好。好，咁你揸住一齊入去。好，好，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啦。好。有冇咩感覺？完全冇，我自己都冇乜。我又好正常，部機又好正常。嗯。冇。咁我哋可以上返去咧？有感覺？不如我哋入嚟呢度啊！好啊。可以熄咗部機先啦，撳紅色隔離嗰個掣。撳紅色隔離嗰個掣。撳實。呢個。好。咁我跟住。哇！俾啲香嚟佢。呢度會有啲咩感覺？開始好逼。可以影下我哋嘅右手邊呢個位。係啦，呢一個位。有啲嘢喺右手邊個位。係。通常我哋就唔會靠對眼，其實係一種感應嚟嘅。可能係一個味道，可能係突然間一啲皮膚嘅變化。如果感覺到有嘢，會聞到啲咩味道嘅咧？
多數都會聞到係一啲好奇特嘅臭味。又唔係死老鼠。死老鼠好臭啊，即係屍體發臭係好臭嘅，但係佢又唔屬於嗰種臭。係啦。咁有陣時好少數嘅時候會聞個香味。係啦。係喺呢度。師姐係咪有陰陽眼㗎？其實都係一時時嘅，係啊，都係練，即係師傅教練翻嚟嘅。係啦，咁係咪陰陽我就唔知，我細個係見過嘅，係啦，但係可能有陣時未必實實在在真係睇到。係啦，有陣時可能係一陣煙、一陣霧，或者係一個顏色嘅一團咁樣嘅，係啦。咁自從練咗法之後，感覺係大咗嘅，即係個感應係快過對眼，嗰種嗰個速度咯，即係係啦。因為本身佢唔想見，所以有冇食。上堂啊！佢唔係，即係嗰個徒弟咧係會好容易俾啲嘢上，因為佢道門咧就開大嘅，所以咧頭先我哋冇念一個本身嘅管咒，就睇上到咩就俾佢上咩，純粹當一個體驗。OK 嘅，OK， 好，即係所以我哋有時都會上鬼啊，上好多古靈精怪嘢，不過佢就特別容易上鬼咁解啫。係啦，我自己都可以上得到嘅，但係多數我哋都叫上師高嘅。即係上啲高靈，即係啲高嘅靈、高級啲嘅靈體。咦，師傅，我成日聽講啲人話上同係咩意思？上同其實係啲人又話請神上身，其實就唔係嘅，我哋叫做請啲前傳口教歷代老祖師，即係譬如好似我呢啲走咗，我又未必上得到去，阿閻羅王又唔收我，咁我仲要逗留喺陽間幫弟子行法，我哋就係請呢啲祖師落嚟扶我哋行法，我哋就係請呢啲。即係在生嘅時間有修行嘅人咁樣，我哋可以當係高靈啦，係啦。阿師姐係咪都識得上堂？係，師傅有教我上堂嘅。可唔可以表演一下俾大家聽？我盡量請我師公上嚟啦，係啦。好，係啦。好啊。唉。
唉，佢個童身係啲咩？施工。可唔可以同佢講嘢？可唔可以同佢講嘢？你唉，師公，你係咪上咗嚟啦？師公，師公，師公，你係男定女啊？請問？完咗啦。師公要走飲，有冇燒酒啊？咁其實施工其實有冇啲咩稱號或者係咩名？即係啲咩師傅啊咁樣？我暫時未問到佢個稱號住。哦，係啦，我即係呢位師公你哋一上嘅時候就會稱之為上施工。係啦，哦，係啦，即係以前前傳口教歷代祖師可能嘅其中一位，即係唔會話可能上大聖嘅，上大聖你會好明顯睇到佢係一個猴子嘅模樣啦，猴子嘅動作啦，或者可能上呢個仙姑嘅，咁可能有一個女性嘅模樣啦，係啦咁樣咯。OK。咁其實上完之後會唔會令到有啲咩轉變呢個人？譬如其實力大無窮啊，或者即係變咗第二個性格啊咁樣會唔會。如果師公上咗嚟之後咧，佢會係做翻佢自己嘅，係啦。有啲師公可能會講嘢啦，幫善信清心啦，或者會一啲嘅教誨啦，係啦，講一啲教誨嘅説話，甚至冇有時係唔講嘢嘅。可能你問佢即係岌頭擰頭咁樣，係啦。都係懷住善意嘅喎。會唔會突然間請到啲有惡意嘅師公上嚟咧？都會試過有啲係唔係惡意，係好憤怒，應該話佢好憤怒。點解佢憤怒？可能壇上邊可能有某位善信，佢可能有鬼上身嘅情況，咁佢嗰個憤怒就會出嚟咯。係啦。因為你今日同行在有一位師姐啦，咁佢就啱啱頭先佢就係做咗啲上堂嘅動作，係啦。有啲好似大叫啊，都控制唔到咁。咁其實咁樣係咪正常嘅咧？其實咧，佢係練嘅過程之中咧，就係唔係上咗師公，就可能引咗啲靈體嚟。即係我哋打開道門。係啦，打開咗道門，但係自己未夠實淨，係啦，可能時間未夠啦，或者係呢一刻嗰個身體狀況都有影響嘅。譬如你病啊、唔舒服啊，都會影響你上施工嘅時候嗰個狀況。咁我師姐頭先就應該係鬼上身，我哋叫鬼上身，所以佢大叫嚎叫。因為頭先我同你做 part one，我哋開始慢慢去呢度兜一個圈，就聽到阿師姐就喺度大叫，咁我哋就要即刻急腳行完，咁我哋就要即刻諗住睇下師姐嘅情況。係啦，即係其實都因為佢大叫嘅時候，可能我哋頭先行嗰個圈根本係因為佢嗰個叫聲係好凄厲，所以我就要急腳諗住行。你覺得點啊？咁少，使你聽到啲叫聲係嚟咗嘢咯。其實可能有咁講啦，唔係咁多人嚟呢個地方，咁能夠有緣佢嚟到可以嚟
我另一位師弟咁或者師妹師公上咗想帶走佢離開呢個地方，可能佢哋喺呢個地方喺呢個結界已經留咗好耐啦。咁能夠有呢個機會，可能佢都會比較激動，係啦。好，今次我哋嘅探靈王就圓滿結束啦。我哋做咩真係碌嘢啊？你防身啊嘛，係咪啱啱上咗嘢？好驚。有啲嘅。師傅對佢哋今次嘅評價點啊？非常好啊 ，Tommy 好努力啦。你基本上你自己一個完全冇乜感應嘅人，今次你都好努力去嘗試啦，我覺得係嘛？係啊，盡都係咗力。人生嘅體驗啦，我估。冇錯，係當係一個體驗咯。我見有啲嘢都飆埋出嚟。聽講你好似話，如果再耐多10幾分鐘就真係上噶咯。其實有 feel 到係個過程當中啊 feel 到係有一啲朋友仔喺度圍住我，係咁有啲碰撞嘅。咁爭在個時間問題啦，係啊，相差過我諗何師傅話齋嗰10零分鐘左右啦，咁就嚟嘅。因為其實都 feel 到係個人有少浮嘅，已經先臨尾去到有個感覺腳浮浮，前後左右咁搖緊嘅啦已經。我望住碌嘢冇打我。我已經攞正。咁啊，師傅對師姐嘅評價。咁啊，阿 Chan 就不嬲都非常好噶啦，繼續努力啦。咁我都大開眼界啦！師姐啱啱表演咗上堂。咁我哋嘅探靈王係一集一集都有新嘅嘉賓去參賽嘅。係咯。咁今集兩個嘉賓都非常好。不如我哋臨尾拍晒咁多集探靈王先嚟個總結，究竟邊一個最好啦？好嘛？係咯。係咯，又或者觀眾俾啲評論我哋啦，邊一個拍最好，可以喺評論下邊留翻個 message 俾我哋啦。記住。好，記住。今次記住咩？記住咩？記住你係咪？冇錯。記住 Tommy。大陸強，大陸強，大陸強。一號參賽者大陸強，2號法師。係啦。咁啊，今集探靈王差唔多。好。咁下集再見。記得下一集。拜拜。